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惠州老司機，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啊！今日又有驚喜帶俾大家啦！喺富力灣而家又出咗一套12.8萬全新未入住過46個平方，而且仲係朝東向添。事不宜遲，帶大家上去睇睇入邊嘅情況好冇？出發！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單位嘅樓上咧，究竟一個12.8萬咁平嘅價錢嘅一個單間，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帶大家嚟睇下啦。首先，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，就係呢個單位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個露台咧，大概有4到5個平方度嘅。咁我哋呢個朝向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係一個朝東向。睇我哋景觀啦，雖然就話冇咩好靚嘅海景啦，但係嘅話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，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！望出去啲綠化好養眼嘅。睇下入邊嘅情況啦。46個平方，業主呢係買到嚟已經係有幾年時間咧，大概係5年時間到啊。咁到而家呢係一日都未有住過嘅喎。咁成個單位呢，牆身各方面有得保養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業主亦都係吉屋呢個狀態交付㗎。咁當時開發商亦都係呢個同樣嘅一個係交樓標準啦。咁入門口咧，左手邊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油煙機各方面呢啲全部都係當時係開發商配備㗎嚇。咁然之後呢度咧都有一個預留咗我哋放冰箱嘅位置嘅。好啦，睇睇我哋嘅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咧大概呢有6個平方、7個平方咁大啦。咁然之後亦都係乾濕分離㗎嚇。所有嘅嘢咧基本上都係配備晒。我哋咧呢個單位只需要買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咁而家呢個單位業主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咁佢係一個好急賣嘅狀況㗎啦。咁然之後呢個價格12.8萬，亦都係一口價嘅。如果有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，可以親自嚟到現場睇過。如果係需要降價嘅，我哋肯定會盡我哋嘅最大能力去幫你盡量去再劈。但係呢個空間咧，可以咁講係唔大㗎。好啦，咁呢個視頻咧亦都分享到呢度啦。上方有我哋嘅 WhatsApp 同埋我哋嘅微信嘅聯繫方式。如果有中意嘅，盡快聯繫我哋。我哋每日喺深圳嘅一個口岸都有專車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嘅。隨歌隨到。好，咁呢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